大家好，我阿志，歡迎翻到嚟無止境。又過一個禮拜啦，又想拍低啲片咧，就記錄下自己啲生活啊，或者一啲感覺。今日就係7月10號啦，就啱啱出咗去食完飯。食完飯嘅過程咧，點解特登出去食飯咧？平時我都係帶飯買外賣。今日特登咧就走咗去食飯嘅地方隔離咧，就會有賣遊戲嘅店鋪嘅。今日咧就買咗兩隻遊戲，係啦。第一隻都係數碼暴龍啦，第二隻咧就係巫師三，一隻係正版一隻二手嘅，花費我700大洋，但係都覺得 OK 嘅，因為都接近半年冇買遊戲啦。我對遊戲嗰個熱情咧，其實都算叫做大嘅。但係可能因為係啲童年缺失啦，可能細個冇啊嘛，大個有能力咪自己滿足自己咯。但係喺過去即係呢年幾啦嚇，特別係失業後再翻嚟工作呢年半啦，其實基本上咧都冇乜點樣再買特別多嘅遊戲啦，因為以前咧就真係買得好瘋狂嘅嚇，雖然自己冇時間玩，但係都會 keep 住買，因為可能要滿足心態。但係而家咧就真係買得比較少啦。主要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咧就係當然就係即係失業過後翻工作之後就覺得即係賺錢珍貴啦嚇，所以就唔想亂使錢啦，所以就即係真係見到中意或者係我會特登去揾一個叫做原因我先去買嘅。譬如點解今次買咧？就分享提嗰個原因啦。第二樣咧就係即係我買嘅，大家都見到啦，會係一個 Switch One 嘅遊戲啦，係咪？其實 Switch One 咧都已經係去到尾聲㗎啦。所以咧即係過去一年幾都出得好少遊戲，但係我會揀即係我中意嘅呢兩隻，就買咗。that's why 可能我過去半年都淨係，大半年都淨係買咗呢兩隻，即係咁啱今日買啦。第三咧就主要就係、我會覺得即係我而家嘅 collection，我遊戲嘅卡帶嘅 collection 咧，其實啱啱就圓滿咗嚇。點解會圓滿咗咧？因為我有兩個好靚嘅卡帶盒嘅，裡面咧就係可以一個卡帶可以裝24遊戲嘅。而家啱啱計埋呢兩隻咧，就48隻遊戲咧就圓滿咗啦。我一定會拍條片去分享下到底我呢48隻遊戲係咩嘅。可能 let's say 下個禮拜咁樣啦。希望同大家分享下我到底我呢7年裡面買遊戲嘅 collections 到底買咗幾多啊？買啲咩遊戲啊？用咗幾多錢啊？我同大家分享下。當然唔係逐隻介紹遊戲或者一個開箱啦，但只有一個遊戲愛好者或者一個小小嘅收藏者嚇。到底買咗咩咧嚇？同大家分享下咁解啫。好啦，至於點解即係會特別去買遊戲咧？一定有原因嘅，係咪？有少少好消息嘅。第一個咧就係我 CRE 咧係啦，就合格咗啦，中英文同埋 aptitude test 咧我都係合格咗啦。其實都好 surprise 嘅，因為即係無心插柳咁又合格咗。點解咧？因為如果大家都記得我講過就係話，我嗰個 CRE 前嘅嗰個禮拜咧，其實我同小朋友係好努力咁去温佢嘅考試，而唔係我嘅考試，係佢嘅考試嚇。但係 outcome 又好得意嘅嚇，我好努力同佢温啦，慢慢同佢温啦，但係反而佢嘅成績出嚟係唔理想嘅，因為上次都講咗啦嚇，即係因為有對母女發生咗意外，我回憶佢好多嘢，但係 at least 即係個成績咧係可以非常之現實地講係唔理想嘅，係唔好啦嚇，OK，但係當然我哋都冇過分怪責小朋友啦嚇，反而咧係我自己咧一個冇點樣準備嘅 CRE 咧，佢奇蹟地咁樣 pass 咗嚇。當然唔係最高分啦，但係叫做 pass 啦。因為 CRE 大家知道咧，佢有3個 grading 嘅，唔合格、合格同埋最高啦。我就啱啱係即係合格啦，就有資格去 apply 公務員嘅一啲 positioning 啦。當然啦，仲有什麼國安法、基本法嗰啲，我遲啲都會 take 個時間walk in 去一個民政事務處嗰度考埋佢。我就係想喺9月前咧，我就完成晒呢一個process。that's why 因為有呢個原因啦，我就俾咗 excuse 自己啦，就去買咗隻遊戲啦。叫做獎勵下自己啦，亦都完成咗自己嘅 collections 啦。亦都可能係即係 fill up 翻自己一啲想法咁樣啦。亦都好老實講，Switch 1去到盡頭嘅時候已經去到盡頭啦。我嚟緊咧亦都唔會再買任何新遊戲啦。因為我 collection 亦都已經完成啦。that's why 我嚟緊咧就會拍條片分享下我到底有啲咩遊戲或者咩 collections 啦。主要就係咁咯。
咁至於讀書方面咧，就已經 apply 咗 master 啦，咁亦都 submit 晒所有文件啦。咁今日7月10號啦，係咪？咁晏少少咧，即係可能中午下午嘅時間咧，咁我就有一個 interview with professor 嘅。咁我都係一個 Zoom interview，即係網上 interview 啦。咁都係10零分鐘嘅啫。咁我諗即係正常識講英文正常冇咩 handicap 嘅話咧，咁基本上佢都一定會派 offer 噶啦。因為老實講下，咁佢哋都要揾錢噶嘛，係咪？咁但係 anyway 啦呢個都係我想去做嘅嘢。咁我而家apply 咗嘅咧就真係恒生大學嘅Global Supply Chain 嘅 master 啦。咁就唔分享太多啲內容或者 detail 先，因為見埋 professor 先了解完，真係俾 offer 啦亦都俾咗錢啦，咁我會再同大家分享多啲關於呢方面嘅內容。咁但係 at least 晏晝我就有個 interview 啦咁我係唔擔心嘅，因為 suppose 應該都係一個好 easy 嘅 interview 嚟嘅啫。咁至於個 result 點解 in 完點咧？咁我今晚咧會再錄多一個短輯，咁 add 埋喺呢條片度啦，咁就同大家分享下之後嘅嗰個 interview 完嗰個情況嘅。最後咧就想記錄一下啦，今個禮拜同事仔放假啦，咁我就好忙啦喺工作上面，咁一個人做兩個人嘅嘢啦。咁但係得一個禮拜啫，咁但係遲啲咧就難講啦。點解咧？因為我有另一個同事咧隔離嘅同一條 team， 但係即係做額外其他嘢嘅，即係唔係做貨品管理，佢係做於屬於採購多少少嘅。咁佢即係決定喺8月中咧就離開現有公司啦。咁亦都收到嗰個信息就係話我哋公司唔會請任何 replacement 啦，因為 freeze 咗 headcount 嘅關係。咁呢樣嘢上面咧，咁我有幾個 point 咧想記錄下分享下嘅。咁呢樣嘢對我嚟講有好有唔好啦。咁好嘅方面係咩咧？咁at least OK，咁嗰個財政壓力舒緩咗啦。咁可能喺我哋條 team 嚟講，短時間內都唔會有啲咩需要炒人嘅行動啦，因為個財政壓力啦，係咪？有人自動咁樣離開啊嘛自然流失啊嘛。咁變相剩低嘅人咧就唔會話有特別嘅壓力去俾人炒咯，係咪？咁但係咧另一邊咧就係咁，即係話代表一個人走咗，咁佢嘅工作咧就會分翻俾其他剩低嘅同事啦。咁亦都已經知道咧，佢其中一 part 咧，我諗可能20-30% workload 咧就會落喺我身上啦。咁我對呢樣嘢咧就冇乜抗拒嘅因為都係一啲手板眼見功夫啦，亦都唔係一啲好重要嘅一啲工作嚟嘅，即係唔可以話唔重要嘅，即係唔係一啲難度高嘅工作咯，主要都係一啲手板眼見功夫，咁我都係好樂意去 handle 嘅。咁另外亦都豐富下自己嘅 portfolio 啦，係咪？咁但係就即係將來代表我會更加忙工作上、讀書上，咁會可能更加忙。咁至於你話買啲遊戲有冇時間玩咧？咁真係唔知啦咁但係 anyway 啦我覺得有危就一定有機，咁有機亦都一定會有危嘅，呢個係一個相對嘅。咁但係我哋又即管睇下佢走咗入8月中、8月尾會發生啲咩事啦。咁但係 at least 喺呢個 moment 我都暫時係唔擔心嘅因為我深信自己嘅能力或者係即係自己嘅想法咧，都應該係 handle 到嘅。好啦，咁今日晏晝記錄嘅就係咁多啦。咁我今晚咧會再額外補多一個短片加埋落條片度咧，就講述翻個 interview 嘅嗰個情況啦跟住就谷埋做一條片先 upload 嘅，係啦。咁希望大家繼續努力工作啦佢睇工作時間都不忘要有時取悅下自己令到咧大家更加有力量去做更加多嘅嘢咁唔好迷失咗，只為工作而迷失咗自己啦。OK，咁今日分享咁多晏啲就 upload。Thank you，bye。各位好，而家咧就夜晚啦，咁咧就晏晝咧就啱啱完成咗個 master 個 interview 啦。咁其實15分鐘嘅啫。咁你話講係 interview 咧，我覺得更加似係一個即係佢介紹佢嘅課程啦。咁見到位 professor 啦，咁亦都係嗰個program 嘅嗰個主理人啦。咁咧就即係佢同我簡介咗自己之後啦，咁我都叫我去簡介自己啦。跟住佢就開始 sell 佢個課程啦，即係都唔係 sell 嘅，即係簡介下我想要嘅嘢喺個課程裏邊喺邊度可以揾到邊度可以學到就 more than about 係一個 interview 嚟嘅。好啦，咁咧就即係好愉快咁過咗呢15分鐘之後啦，咁就即係當冇乜事即係冇乜特別嘅事情發生啦。咁跟住大概過咗2個鐘之後咧，大概5點零鐘咧，我就已經收到 email 咧，就已經有 offer 啦。咁你可想而知咧，即
即係而家啲大學嘅嗰啲 master 課程咧，其實咧都係好想有學生去讀嘅。咁當然三大嘅一啲神科除外啦。咁other than三大嘅神科咧，咁其他 master 課程咧，即係都其實要入去咧都真係唔難嘅。咁但係 anyway 啦，咁叫做又完咗一件事啦。咁應該我都會 accept 呢個 offer 㗎啦。咁咧就9月中開始開學啦。咁就1年就讀4科啦。咁應該都希望唔會話好困身啦嚇。咁但係 at least 呢個係一個 investment， 亦都一定有一定嘅回報嘅，我相信。OK，咁今日就喺度同大家分享啦。咁嚟緊咧就會做1-2集嘅特輯啦，叫做咁介紹下啲 Switch 嘅遊戲啦，我嘅珍藏啦，或者我嘅 collection 啦。之後亦都會講下即係喺呢一科嚇，即係我嚟緊呢科 master 嘅一啲重點嘅一啲科目裏面會學到啲乜嘢啦，咁都分享俾大家聽啦。OK，咁今日到呢度啦嚇，咁下個禮拜見，拜拜。